喺中山樓市中咧，三鄉咧係一個充滿爭議嘅存在。一邊咧係離珠海近加深中通道輻射嘅規劃光環，一邊咧就係配套不足嘅歷史包袱。一邊咧發展商咧高喊咧六字頭抄底三鄉，另一邊咧卻係咧新房咧去化艱難嘅殘酷現實。呢種矛盾嘅交織咧，令到三鄉咧成為咗眾多買房者心中又愛又恨嘅代名詞。喺粵港澳大灣區版圖上邊咧，三鄉咧曾經因為佢優越嘅地理位置咧，被視為樓市嘅潛力股。但係咧近年嚟呢度嘅房價咧就卻上演咗一出過山車般嘅魔幻劇情嚇。從2019年嘅高位咧狂跌至腰斬，到開發商咧7折促銷咧引發嗰個購房大戰，再到萬元新盤同六字頭嘅特價並存，三鄉樓市嘅價格之波動，同埋佢嘅市場分化之劇烈，令到唔少購房者咧直呼恐怖。價格恐怖嘅具象化咧，就體現喺從腰斬到冰火兩重天呢一個過程，斷崖式嘅下跌，從270萬到100萬嘅資產縮水。2019年三鄉咧某個樓盤咧，當時咧以1.85萬嘅單價售出，到2021年咧佢嘅價錢咧更係一度飆升至2.7萬嘅每平米，但隨後因為經濟下行啦、人口外來等嘅因素咧嘅價格咧一路狂跌咧至到100萬，咁單價咧就唔足1萬蚊一平方，咁嗰個跌幅咧超過60%。類似案例咧就並非個案嚟嘅。咁中山本地嘅一啲項目咧，由單價1萬1咧降至嗰個6000零蚊咧，就非常之多嘅，甚至乎嗰個降幅咧已經係低於2015年嘅水平啦個價錢。我喺網上睇到咧，貝殼成交嘅雅居樂花園咧，單價喺3800一平方嘅咧就好多，咁甚至咧有啲掛牌嘅單價咧由3300至到3500嘅，亦都非常之多嘅呢個單價。咁樣你又頂唔頂得順呢？就好似當年開盤吸引唔少人關注嘅半山中心城，而家佢嗰個掛盤價咧，亦都係僅六字頭，市場信心可以係話咧遭受到唔同程度嘅重創。冰火兩重天，高端樓盤同白菜價促銷並存，同低價甩賣咧形成對比嘅係咧，部分新盤咧高調入市，就譬如2024年11月入市嘅中山三鄉某個樓盤啦，以1萬1嘅單價咧就主打低密度住宅加山景豪宅，宣稱98平咧爆改4房，試圖咧以嗰個產品力咧打破呢個價格天花板。而另一面，中山某樓盤咧就用極其簡單粗暴嘅方法咧打破呢個局面，從單價1萬1直接降至7200，有啲咧甚至係去到六字頭，降幅咧就達到30% 以上。咁將之前買咗樓業主嘅首期咧就直接降到冇晒啦。呢種市場斷層嘅背後咧折射出一個現象，就係開發商咧試圖咧以品質突圍，另一方面咧就係庫存高壓下嘅以價換量，二手市場嘅流動性陷阱。咁截止到2025年嘅5月下，咁中山待售嘅二手房嘅房源咧係去到6.6萬套嘅。具體嚟講，由2025年嘅4月7號至到4月28號，中山待售嘅二手樓咧，由65000套咧就增至66000套。呢其中半個月唔到咧，係增加咗1000套嘅。咁三鄉區域嘅房價嚟講咧，係跌到咧嗰個掛盤價嘅8642蚊每平米㗎啦。咁佢呢邊嘅話咧，部分房源嘅掛牌價咧係低於個貸款餘額嘅，形成咗呢個負資產嘅困局。咁購房者咧就陷入咗嗰個你降價亦都難出手呢個焦慮，咁咧就流動性咧幾乎為零嘅價格恐怖嘅底層邏輯、結構性矛盾同埋市場失序。咁主要睇喺3個方面。第一個，人口同埋嗰個工業嘅雙向流失。咁咧三鄉咧曾經就因為佢繁榮嘅製造業咧而吸引過大量嘅外來人口，但係隨住近年嚟咧呢個企業嘅外遷咧，常住人口增長停滯，所以咧2024年咧中山嗰個工業增加值咧僅係錄得6.2% 嘅增速，咁難掩佢嗰個疲態。咁咧隨住呢個高端收入人群嘅減少咧，咁樓市嗰個剛性需求咧就轉為嗰個投機性啦。一旦嗰個市場遇冷，
拋售潮咧就會迅速蔓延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供應過剩與產品同質化。咁中山全域佢個新房庫存咧一直都係居高不下嘅，三鄉咧更加係重災區。咁發展商咧為咗去庫存咧，就大量推出呢個低戶型、低總價嘅產品，同質化咧就嚴重加劇。咁例如咧，中山某樓盤咧89平嘅4房，同某樓盤80至110平嘅2房至3房，呢個咧係目標客群咧高度重疊㗎。咁佢個價格戰咧就不可避免㗎啦。咁第三個咧就係政策紅利嘅虹吸效應同埋擠出效應啦。儘管中山咧整體受益於大灣區政策，例如深中通道，但係佢個資源咧就會向核心區域集中，例如馬鞍島啦、旗崗新城啦，同埋翠亨新區咁樣。咁三鄉嘅門戶優勢位置咧就逐漸被稀釋啦。以某花園為例，佢憑藉住主城區15分鐘生活圈等等因素咧，就吸引咗唔少改善型嘅客戶嘅首選啦。咁而三鄉咧就因為佢呢個嘅配套嘅滯後咧，逐漸被邊緣化啦。市場參與者嘅博弈，從瘋狂搶購咧到而家嘅理性覺醒。咁有一講一啦，當前而家中山三鄉嘅房價咧，的確係好平嘅。部分項目咧，老實講已經係跌到跌唔喐啦。但係咧呢個低價背後咧，往往隱藏住地段偏遠啦、配套缺失等硬傷。部分項目咧就因為交樓後咧嗰個質量問題頻發，就導致維權糾紛咧就不斷。咁隨住三鄉周邊嘅房價咧都出現咗無差別式嘅下滑，你會發現咧以前嗰個三鄉低房價嘅優勢咧冇而家咁有競爭力啦。你睇好似同為珠海隔離嘅中山坦洲，佢個房價亦都係降咗好多，但係咧因為佢嗰個位置咧更加近珠海市中心，呢個咧亦都會令到大家對三鄉嘅關注度咧係削弱咗嘅。咁咧同樣係為珠海嘅房價，但係珠海市內咧200萬嘅選擇，其實而家都慢慢開始好多噶啦。咁咧就令到咧原本有一班咧買唔起珠海嗰個剛需群體咧，而家咬咬牙都可以喺呢個珠海置業啦。仲有就係大家中意稱三鄉為小香港，好大程度上咧係因為有住龐大嘅港人一個置業需求。但係咧近2年咧，隨住港珠澳大橋嘅開通、深中通道嘅開通，加埋港車北上嘅新政之後咧，令到大家有更多嘅選擇權。咁喺呢個價錢相差無幾、錢換城市換配套嘅前提下咧，你會點揀呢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度留言啦！